大聖野詩咧係依十頭八年先有噶啦。咁樣時代個改變就一路改良就有出啦。不過而家例如你哋中意咩詩都有得訂做噶啦，就你哋嘅 idea 師傅去做咁解啫。不過東海就師傅嘅詩共比較傳統啲啦。有啲詩佢都唔肯做嘅。呢個係咩嘢啊？呢隻啊？呢隻以前嗰啲詩松啊，佢有花球噶嘛。花球，然後師傅攞嚟改咗呢個為止金錢啦。你睇傳統嘅詩呢度松啊有花球嘅，咁我哋馬來西亞嘅詩咧，馬來西亞嘅詩就一路去簡化，就變咗係呢隻啦。呢隻都係師傅 design 出嚟先嘅。我冇睇過。有呢個。有啦，而家全部詩都有跟呢隻嘢行噶啦。佢代表花球又代表金錢嘛。咁樣佢人哋師傅以前講係咁樣，張飛係一個金錢㗎。咁樣兒歌就係兩個金錢嘅，而劉備詩就三個金錢。不過而家都冇分呢啲嘢咗啦。大聖野啊，佢紅色為主咯，然後佢落金花邊咯。其實都係睇嗰個人畫嘅，佢啱去想去點樣，佢嘅創作出嚟嘅。只係例如我哋講，我想做一個大聖野詩，咁樣去畫嗰個人去 design 去創作。例如呢隻就係東海嘅啦，頭先你見嗰個就係老夫子嘅。老夫子。我廟係字就係冇兩個師傅嘅詩啫。一個老夫子，一個東海詩。每個詩都有嘅。譬如耶穌嚟㗎嘛，你每個詩都有嘅。In the mirror。有三個。三個呢三個嘅係以前師傅創天地人。而家好多詩都跟住有呢三個鏡，三個靈光。三個靈光。呢啲叫靈光喎。傳統詩其實係得一個嘅啫。佢有三個，天地係代表天地人啦。係代表佢嘅大聖野。大聖野冇法以我哋嚟睇就係扭頭扭頸。扭頭扭頸，然後腳步比較輕佻啲啦。有呢個咧？呢個佢張飛詩係打詩嚟㗎嘛，佢嘅花名係打仔詩，咁佢一定係惡嘅，佢冇得俾佢笑，佢本人佢都係唔笑㗎嘛，遠遠都係好似揦起塊面咁咯。逢係呢啲打詩就係咁咯。我哋通常係冇張飛詩多。佢哋呢趟係冇張飛詩，我哋嗰趟係冇兒歌詩，關公詩啦，關公詩。